嗱，我哋食排骨想用嚟蒸，食到有蔗渣感覺，我哋點樣挑選呢？嗱，而我今日出個教程教大家點樣挑選靚嘅食到蔗渣味道排骨咧，好多人咧仲未懂得挑選前排同後排點樣區分㗎。嗱，前排咧就會多脆骨啲嘅，嗱，睇唔睇到呢啲脆骨？嗱，呢啲咧都係前排嚟㗎。嗱，呢度咧2、3、4、5、6呢啲幾條排骨咧係最靚仔，呢幾條咧稱之為排骨王嚟嘅嚇。仲有咧呢邊銀青嘅呢啲前排咧都係多銀骨脆骨啲嘅，就係軟青咧啲脆骨咧就係少啲，銀青啲脆骨咧佢多埋呢嚿骨頭嘅，所以呢嚿咧分之為銀青嗰邊嘅前排嚟㗎。呢邊就係軟青2、3、4呢條排骨黃排骨嚟㗎。嗱，呢幾條咧最適合我哋用嚟蒸啊，食到會蔗渣感覺，或者用嚟燜啊都 OK 嘅。嗱，後排咧就係呢幾條嚟㗎啦，後排咧佢會多肉啲。特別呢個部位咧，佢會有啲脊肉喺呢度，所以後排啲排骨咧會柴啲嘅。嗱，再睇下呢度咧，佢啲脆骨咧就係冇咩脆骨。嗱，我哋挑選排骨咧都會挑選前排，佢先至會有嗰種口感、嗰種靈魂嘅，有食到有蔗渣嘅感覺，呢啲味道嚟㗎。嗱，未懂得朋友仔咧，你記得要點讚收藏啊！怕第日你揾唔到呢個，又唔懂得點樣去挑選啦。